村個呢條屋村係勁多怪人，日一紮啊，頂佢個肺啊！超煩！我之前咧仲有一個咧係試過咧喺門口啦，跟住一直喺度等啦，跟住咧即係跟住我哋嘅，咁我出翻嚟佢又跟住出嚟，跟住企喺度，唔知企喺度做乜 Q 嘢咯。跟住咧，之後我行入去之後冇幾耐咧，咁我就覺得佢怪啦，咁我就隔咗幾分鐘之後再走出嚟啦，然之後咧就發現佢又跟住佢就真係消失咗。跟住之後咧，咁我兜翻出嚟嗰陣時候咧，就呢個屋村嗰啲傻嗰啲咧就話：哎呀，估唔到佢係咁嘅人啦，咁樣喺度講啲咁嘅嘢，就係咁，超怪呢條屋村，佢老味嘅。再喺度睇一睇，究竟有幾多是非會發生？我頭先講嗰啲傻嘅咧，係喺度做嘢嗰啲嚟嘅。平時仲有啲傻嘅，但係佢哋喺度搞出嚟嘅呢啲是非。我係啊，繼續。都冇辦法，生活喺呢個屋村實在太恐怖啦。同埋呢個屋村啲人好中意玩神打啦，好中意落人哋降頭，真嘅，勁恐怖。跟住咧，但係真係咧，你會發現咧，一落車嘅時候咧，呢個屋村係零舍陰嘅。跟住咧，出面啦，個溫度好高啊！我摷緊鎖匙。咁個溫度好高啦，跟住翻到嚟屋村咧，一落車即時就一股陰風吹埋嚟。大家可以嘗試下喺啲喺出面其實都叫溫暖嘅地方，跟住走入嚟搭車入嚟，我哋青衣長灘感受下呢啲邪氣，好玩過靈探。最臭咁耐都去鎖匙，臭咁唔係。最臭都〜我老豆終於入咗去瞓覺，定去咗廁所咧？唔知佢日式快燈啦，咁我係咪食嘢度煮嘢食？唉，超怪！大家不妨真係試下嚟我哋屋村度靈探，唔係有我哋屋村度感應呢個邪氣。總之包保大家感受到嗰種陰風，係啦，80應該都會感受到，除非係佢實在太即係係咯。我見好多人都有提及呢個青衣其實都有幾多邪嘢，大家得閒過嚟感受下呢度嘅陰氣。